頭先嗰個話題咧就好激烈啦。嗱，喺7點前呢，我哋咧都即係一開始就問咗 Starry 啦，跟住其實咧白姐姐我哋都有問題啦，係咪？咁啊公平起見呢，都要有條問題咧就問阿何俊仁嘅。何俊仁呢排咧即係有好多人呢都係攻擊你，喂，你咧身為呢個董事咁多年，有50%股權，點解成個立法會會期完咗，你即係差唔多完啦，你先至突然間醒起要漏報要申報咧？你係咪漏報咧？係咪專登嘅咧？第一樣嘢好簡單，大家知道咧，完全冇得益嘅。我今次冇得益，即係我今次報同埋，即係我報出嚟係完全係唔會影響我任何嘅行為。我唔報即係睇得到我冇任何得益，因為完全冇利益衝突。講緊係咩公司啊？其實就係一間普通公司啫嘛，係一間住宅，係我弟弟嘅樓。咁早年買，我有份落名。咁後來我弟弟自己攞翻晒個投資。咁呢個係講20幾年前嘅事。嗱，何俊仁，我講埋少少得啦。咁咧就係漏咗報。咁我最近有機會睇翻嗰啲記錄，發覺，我點解冇報到咧？咁就即刻報翻，係我自己主動去到報嘅。咁其實要解釋、要交代嘅嘢都講晒㗎啦，咁就。嗱，何俊仁，即係我覺得咧，你對啲官員啊，就鬧得好緊要，唔同立場啊鬧得好緊要，但係你自己咁多年都唔報，你嘅理由又好似好溫順咁，我覺得唔係好公平。呢啲唔係民主黨應該做嘅民主。同埋我唔係好明白點解話冇實質嘅利益，你係持有呢一個物業係嘛？咁咪應該要報啦。唔係我漏報有咩利益啊？有咩動機漏報？呢個最大嘅問題。嗱，你知呢輪呢，好多報紙，尤其是傳統左派報紙鬧足我個幾兩個禮拜，但係到現在我睇咗咁多篇文呢，係冇一篇文係提到我有咩動機要咁做，係冇動機噶嘛。如果有啲人係隱瞞啲嘢，因為唔想俾人知道，譬如話原來我有利益衝突嘅。或者嗰樣嘢我唔應該做嘅，譬如我唔應該做劏房嘅，譬如我有僭建嘅，或者我啲嘢冇報稅咁。其實唔係嘅，我完全就冇呢啲嘢嘅，大家睇得到。得一個物業，啲記者上去睇過晒。咁其實我點解要咁做啫？係冇理由要咁做嘅，係咪？所以我一睇到咪即刻都毫無猶豫，我即刻報。咁其實嗰陣時候咧，喺立法會嗰陣時候仲有3日到啦。其實啲記者係咪見到我嘅？都冇咩人特別問，咁最近炒翻起上嚟啫嘛。但係唔緊要，你繼續問，我都係照直係咁講。嗱，呢個繼續問呢，我哋去到一個街坊嘅環節，我哋都俾佢哋繼續問，因為咧我哋落咗街啊，問下啲街坊有咩問題咧，想問你哋咁樣。我哋出條聲帶，咁睇下街坊問邊一位啦。係左右大局。我姓陳嘅，50歲，做家庭主婦。何俊仁，我想問下你呢，你成日都將你嘅對手嘅問題咧無限放大，民主黨嘅問題，你哋又點解成日都會去迴避呢？嗱，你自己身為律師，你有公司，你每年會簽文件嘅，你點會可能唔知你間公司轉咗名未啊？請你回應一下。我都係申報嗰個問題，頭先建慧問嗰個問題，係我都唔知你係啦，都係嗰個申報。我都係簡單講啦，真係就算你每年冇錯，我哋再簽過，但係記住咧，我哋申報立法會嗰啲咧，其實就係個董事咧係純粹董事咧係即係唔需要申報嘅，除非你係有蒲金嘅。咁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做好多公司係，如果你係冇蒲金嘅話咧，你又唔需要報去立法會。咁所以我哋平時簽有啲公司咧，我哋係記得有間公司度，但係如果你覺得個股份已經你係冇利益嘅話咧，咁你就唔會覺得我係需要報。但係你覺得避嫌嘅原因應唔應該報咧？即係有時即係個規矩咧，如果冇蒲金係唔應該報嘅。不過點都好。即係我覺得咧，今次係一個漏咗就係漏咗噶啦，好清楚。再解釋都冇咩用。咦？我想強調一樣嘢咧，係冇動機，冇可能會有得益嘅。我今次可唔可以試下比較啊？咁梁振英的漏報同何俊仁的漏報，你會自己點分別？佢嘅分別係咩嘢咧？佢嘅分別咧就在於，第一，佢嗰啲漏咗嘅嘢咧，係知道係啲違法嘅嘢嘅。如果你公佈出嚟咧，係即刻要拆嘅。第二樣嘢咧，如果你自己漏，你係明係應該知道或者實際知道，你仲要攻擊人哋。仲要喺選舉嘅時候咧，係踩人哋，提高自己嘅聲譽嘅話。西九嗰個漏報，西九漏報當然你有利益衝突啊嘛，有利益衝突，你間公司係可能會得益噶嘛。如果你自己去評分啊嘛，呢個唔同啊嘛。但我呢啲係完全係冇利益嘅衝突嘅，全部係冇生意做，係一間住緊嘅樓，我屋企人住嘅樓。樓宇嘅問題其實喺立法會度都傾得幾密㗎噃。係，咁咪會有利益嘅瓜葛。唔係呢間係一間20年住咗嘅樓，係冇轉過手。一路住冇炒埋，咁所以就係一間咁嘅樓啫嘛。所以點解好多記者睇咗，即係我呢個立法會完之前已經公佈咗，即係已經報翻出嚟啦。好多記者知道嘅，
問咗2句都冇人再報，就咁解咯，即係冇人會再跟呢件事。不過當然有啲仲係有興趣，仲要繼續問，咁我亦都樂意繼續答啦。個情況就係咁樣啦。嗱，頭先呢，我哋每人都問咗啲題目啦，咁白姐姐佢條題目咧就答得比較精簡，咁啊所以咧不如咧俾多少時